得啦咩？香港人佢哋仍然講嘅得啦。不變啊，生活哎呀，仲未夠皮啊 ？O K 㗎，哇，有乜問題啊？梳咁耐㗎？反正啊？問題唔大，唔跟晒工人工咯。Well 我話俾你聽，我唔知啊，我冇問過佢。我諗個財子啊，細佬雖然咧得啦財姐光夠皮未？人工我覺得唔會細嘅，夠皮啦，即係轉股都幾十萬，夠皮啦咩？佢一定有㗎啦，即係仲要啊？三幾十萬我哋幫你有哇，㗎。要咁多嘅咩？有嘅細佬你等啊，但係咧，你都識嗌爸爸先有得梳啊，蠢。佢10萬個俾錢你都唔得掂啊，係嘛？ Well 好啦，好啦，咁另外馬鞍山戲院結業，唔特別講啦，又執一間，即係你後邊嗰個會唔會有人哇呀！即係 general 咧？哇係，啊呢度啦呢度啊，係係啊，接手咯，啊呢度啊，好咯，少好多。即係講真，哇！你睇佢估到，你真係冇辦法嘅喎，你呢係啊係啊，嗱，你而家成個馬鞍山冇大戲院過喎，來。你大個我哋啱啱係啊，以前可以講過。